歡迎收睇樂淘居頻道，我係主持人區兒。今日區兒帶大家嚟翻我哋火炬海欣新城片區嘅老牌富人區啦。咁亦都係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海欣雲頂嘅項目啦。咁亦都係作為我哋海欣新城片區嘅最後一期嘅收官之作啦。咁目前嘅話，佢細單位嘅面積就剩翻我哋一棟嘅小量貨量單位啦。咁總共係得翻700套嘅啫。咁佢嘅一個價錢咧係去到8000蚊左右1平方就可以攞低，而且仲係一個精裝交付啊！而遲啲嘅話，佢都會推出翻我哋一個大平層嘅單位啦。聽聞佢一個吹風價咧就去到15000 1平方啦。佢具體幾時開咧就未清楚嘅。後期嘅話，Koey 都會同大家 update 翻我哋嘅一個最新情況啦。而家嘅話就去翻我哋示範單位睇翻我哋嘅一棟單位。OK， 咁而家嚟到咗我哋一棟嘅13樓示範單位啦。佢係一個2梯5伙嘅設計啦。可以睇到成個電梯間嘅通透性嘅話都係相當之 OK 嘅。佢唔會話成個梯間比較暗啦，而且嘅話我哋攝影師身後睇出去嘅咧就係我哋南外環嘅位置啦。先嚟帶大家睇翻我哋一個105方嘅細單位面積先。佢係做到咗3房2廳2衛嘅。呢邊咧仲有我哋一個都係105方嘅單位啦。入到嚟嘅話，首先睇翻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啦。我覺得嘅話，其實雅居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都係幾高嘅。因為舊年嘅話，我同個業主過嚟收樓嗰陣咧，驗樓嘅話，基本上係冇乜好大嘅問題出現啦。首先開發商係配備咗我哋一個指紋密碼鎖啦，包括我哋呢度門嘅話，入戶大門咧都係做咗美心品牌嘅。先延伸翻到嚟我哋廚房呢個位置啦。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廚房係明廚嚟嘅。就首先睇翻呢一個空間，佢係預留咗我哋一個雙門冰箱嘅位置啦。但係嘅話有一個問題就出現啦。如果擺雙門冰箱，如果冰箱擺呢個位咧，我哋呢一邊嘅收納櫃咧係用唔到噶啦，所以就要後期業主睇翻自己係想擺喺廳定係擺喺我哋廚房啦。同時嘅話，我哋呢啲收納櫃咧全部都係做好晒俾業主啊。做咗一個灰調嘅 design 啦。佢都係做咗我哋一個雙星盤嘅設計俾到業主嘅，包括我哋呢啲用料嘅話都係好 OK 嘅。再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一個煮食爐嘅位置啦。同樣都係廚房3件套方太品牌去交付俾到業主。我哋呢一啲收納櫃咧，呢啲吊櫃咧就係做咗我哋一個灰調嘅吊櫃嚟嘅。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嘅鞋櫃位置啦。其實嘅話，佢係預留得空間係比較多嘅。佢呢一個鞋櫃嘅話係完完全全可以擺到成50-60對鞋，係完全冇問題嘅，因為佢係一個3開門嘅一個 design 嚟㗎。同時嘅話喺呢一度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拉落嚟，即係平時業主翻到嚟換鞋咧，呢個位置係可以坐低換鞋嘅。同埋呢啲收納空間全部都係做好晒，日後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俾到業主㗎。基本上可以講話係執2套衫就可以翻嚟住㗎啦。呢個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啦。可以容納到6到8個人係冇問題嘅。後期嘅話就需要你自己去擺放翻我哋一個圓台嘅位置啦。佢而家發展商咧係擺咗張4人台喺呢度啊。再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客廳嘅位啦。其實我覺得我哋一棟嘅一個景觀同埋視野嘅話都係唔錯㗎，佢嘅通透性都好高啦，而且嘅話就算我哋熄咗燈嘅話，個廳都係好光嘅，光線係足夠嘅。佢嘅一個開間嘅話係去到咗3.2米嘅一個開間啦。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露台嘅位置啦。露台嘅話呢一邊咧就做咗我哋一個去水位啦。後期嘅話亦都可以擺放我哋嘅洗衣機嘅。而且一打開咗打開窗之後咧係非常之通風㗎。我哋而家睇翻出去嘅建築物咧就係我哋後期嘅一個大平層單位嚟嘅。我見到咧佢嘅樣板間已經係喺度整緊㗎啦。遲啲 Koey 都會同大家 update 翻我哋一個大平層嘅單位啦。我哋呢個主露台嘅話係連接翻我哋嘅第一間客房㗎。同時嘅話呢個位置咧都係擺放咗我哋洗衣機嘅位置啦。如果後期嘅話需要封翻窗咧，
就要自己去做翻我哋一個風窗嘅設計。其實好多我哋睇到雲頂嘅一個入住率嘅話都係幾高嘅，基本上係可以講話去到咗我哋一個50%左右嘅一個入住率啦。咁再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正區嘅位置啦。咁首先嘅話，先嚟睇翻我哋洗手間呢個客廁嘅位置啦。咁佢同樣都係做咗我哋一個3進式嘅設計嘅。咁首先你睇翻我哋一個洗手盆嘅位置，佢係用咗科立品牌去交付俾到業主，咁可以睇得出發展商嘅一個用料標準係比較高嘅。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企缸位，企缸位嘅話佢都係同我哋以往睇嘅差唔多啦。咁後期交付俾到業主咧，仲有我哋奧普品牌嘅一個涼霸俾到業主噶。OK， 咁而家嚟睇翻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啦。咁呢一間客房嘅話係連接翻我哋嘅主露台嘅，而且佢嘅光線真係好好啊。咁畢竟嘅話，我哋呢一邊咧係南向單位嚟嘅。咁同時嘅話，發展商咧就係擺咗張1.5米嘅床啦，係做到咗3邊落床，而且兩邊仲可以擺放我哋一個床頭櫃嘅位置啦。咁再嚟延伸翻到呢邊就係我哋一個衣櫃嘅位置。佢呢個衣櫃嘅話進深大概係去到咗差唔多60公分㗎。咁相對嚟講嘅話，同我哋普通嘅一個客房嚟講咧，相對嚟都係比較中規中矩啦，四正正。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嘅第二間房啦。咁呢一間房嘅話，相對嚟講就會細翻啲啦，而且嘅話同時咧就冇乜光線嘅，因為嘅話佢一棟咧係做咗一個飛機弧形去設計嘅，咁所以會有一間房咧就會有少少暗啦。咁就後期業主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榻榻米嘅設計，或者係兩個人過嚟退休唔需要咁多房嘅話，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書房嘅設計嘅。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咁首先嚟睇翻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咁相對嚟講嘅話，就同我哋客廁咧就會相對嚟講細翻少少啦。但係咧，佢成個洗手間嘅話都係採用咗我哋一個灰調嘅方磚啦，而且佢係細塊嘅方磚，唔係做到大塊嘅方磚啦。咁後期交付俾到業主嘅話，亦都有我哋一個涼霸同埋涼霸去交付俾到業主嘅。咁企缸位嘅話都係夠晒長嘅。咁後期咧，業主可以將主人房呢個空間咧，做翻我哋一個浴缸嘅設計，因為咧我業主咧佢就係買咗隔離棟嘅，佢係將我哋主人房嘅一個企缸位置咧係改咗我哋一個浴缸位噶。咁同時嘅話，到我哋嘅睡眠區域啦，咁睡眠區域嘅話可以擺放翻我哋一個 king size 嘅床之餘嘅話，兩邊做咗床頭櫃，而且佢過渡都係好大嘅。咁可以睇到成個空間，包括我哋預留咗衣櫃位啦。咁再嚟轉翻過嚟我哋一個飄窗嘅位置啦。其實我而家所企嘅位置咧，大概去到咗60公分左右嘅一個寬度，佢係贈送俾到業主，係全贈送嘅，因為佢發展商係將我哋嘅一個飄窗嘅位置咧係剝咗噶啦。咁同時睇翻出去嘅景觀咧，其實我係覺得 OK 嘅。咁呢一個戶型嘅話，除咗我哋細房之餘，其他兩間房咧都可以睇到景觀啦。咁呢間房咧就係睇住我哋一個園林啦，同埋我哋一個山景嘅位置啦，仲有我哋一個大平層嘅位置嘅。咁佢樓間距嘅話，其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啊。咁同大家講翻我哋呢一個單位嘅價錢啦，105方嘅話，佢係8000蚊一方嘅一個均價啦，而且係精裝交付俾到業主嘅。咁就同大家睇翻我哋一個總價係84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啦。咁而家現時最新嘅一個政策，首期政策係15% 嘅，咁首付款嘅話大概係12萬到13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咁如果係對於一啲港澳街坊嘅預算唔係好充足嘅話，其實 Coir 咧係非常之推薦大家呢一個單位嘅。咁你話如果想要更加靚嘅一個景觀嘅話，就要揀翻我哋一個大單位啦，119方。咁而家帶大家去睇翻我哋119方嘅單位。咁而家嚟翻到我哋119方嘅3房單位啦，咁佢係喺我哋一個另外一邊嘅位置啦，咁隔離仲有一伙嘅。咁你睇翻我哋一個入到嚟嘅話，就係我哋玄關位置。其實我覺得佢呢一個空間咧，後期業主都可以採用翻，做翻我哋鞋櫃嘅擺放區域啦。咁樣我哋嘅空間咧就會慳翻好多，而且嘅話我哋一個玄關入戶位咧，佢嘅過渡係做得比較闊嘅，大概去到咗應該目測過有1.2米左右嘅。因為佢背後咧，門嘅背後仲有我哋一 set 鞋櫃係做好晒俾業主，成個收納空間都係非常之多啦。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廚房位置啦，廚房佢係做到咗長嘅 L 型廚房，係俾我哋105方咧，相當於係放大版啦。咁會操作空間咧會大翻少少，可以容納到3到4個人喺呢度幫手
做下打下下手咁樣煮飯嗰陣。咁延伸翻到嚟嘅話，其實我覺得呢一個空間嘅話，後期業主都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酒櫃喺呢度做翻我哋一個展示嘅區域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咁119方嘅話，我覺得就係以我哋105方嘅一個放大版嚟嘅，因為佢都係我哋一個傳統嘅廚廳設計。咁呢個空間嘅話係容納到6到8個人都冇問題。咁我哋119方咧，佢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空間啦，而且都係帶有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嘅位置㗎。咁生活露台呢邊咧就可以睇翻出去我哋一個山景嘅位置啦。咁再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客廳呢個位啦。咁佢一個客廳開間嘅話係差唔多去到咗4米嘅一個開間。咁睇起身嘅話都係非常之大氣，而且嘅通透性都好好。咁睇翻出去嘅景觀係更加冇得比嘅，同105方嘅話，如果係即係有啲觀眾朋友佢預算充足嘅情況下嘅話，Coir係非常之推薦呢一個單位嘅，因為佢會比較開揚啲啦。咁同時咧，仲可以睇翻我哋早期嘅一啲住宅，仲有如果再高樓層啲嘅話，我之前上咗30樓去睇咧，係可以睇到我哋成個海欣片區嘅別墅群啦，包括我哋五桂山山脈同埋我哋嘅長江水庫嘅位置㗎。咁再睇翻就係我哋呢個露台嘅位置啦。咁佢一個闊度嘅話係去到咗1.8米嘅闊度，後期封咗窗之後嘅話，呢一個位置睇嘅景觀咧係非常之完美嘅。咁呢度仲係連通翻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咁先嚟帶大家睇翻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嘅話係連接住我哋嘅主露台，光線咧就無可厚非啦，可以睇得到嘅。咁佢嘅同樣都可以擺放我哋一個1.5米嘅床啦，後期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客房嘅設計啦。咁呢度咧仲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衣櫃位啦。咁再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客廁呢度啦。客位呢度嘅話，其實同我哋105嘅位置其實大差不差嘅。咁我覺得嘅話，發展商比較用心咧，就係佢做咗一個3摺疊嘅一個推拉門去交付俾到業主。咁樣嘅話，你成個空間相對嚟講咧，就會收窄啲範圍啦，咁就可以闊落好多啦。咁延伸翻到嚟我哋第二間房啦。同樣，我哋第二間房都係睇住景觀嘅。咁119方最大嘅一個優勢咧，就係睇景觀嘅位置啦。所以話呢套單位咧，剩低嘅貨量都唔多噶啦。咁如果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朋友仔咧，都可以掃描屏幕上方嘅 QR code 揾 Coir攞詳細資料。咁入翻嚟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位置啦。咁主人房嘅洗手間咧，同我哋嘅客廁係基本上差唔多噶啦，就唔同大家廢話講咁多啦。咁再嚟睇翻咧，就係我哋一個睡眠區域嘅空間啦。同時，我哋呢一邊呢一個空間咧，我覺得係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過嚟嘅 L 型衣帽間嘅位置嘅。咁包括我哋睡眠區域嘅話，一樣係可以擺到我哋一個 king size 嘅床啦。咁睇出去嘅景觀嘅話，每日瞓醒就可以睇到咁正嘅一個山景。其實而家好普遍，好少會有發展商真係做個窗咧，係做到差唔多好似基本上落晒地嘅一個咁大幅嘅一個全景窗俾到業主啦。咁同大家計翻我哋一個119方嘅單位，以我哋嘅一個8000蚊一方嘅話，佢嘅總價係幾多呢？總價唔到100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性價比係真係比我哋隔離嘅105方咧仲要高㗎。咁佢一個首期嘅話係去到一陣啊，佢一個119方。15% 嘅首期係14萬幾就可以攞低㗎啦。咁仲有就係如果揾我哋買樓嘅話，公司會回饋翻你一個粉絲福利啦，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到大家嘅，仲有就係價值3,888嘅豪華收樓套餐俾到你啊。咁如果真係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朋友仔咧，就快啲掃描屏幕上方嘅 QR code， 揾 Coir帶你實地嚟考察啦。畢竟佢貨量唔多啊。咁今期咁接落嚟嘅話，就去翻我哋售樓中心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嘅周邊配套情況。OK， 咁而家嚟翻我哋銷售中心啦，咁同大家講下我哋項目嘅一個周邊交通情況同埋生活配套啦。咁其實海欣雲頂呢個項目咧，佢係處於一個成熟配套包圍住嘅一個項目嚟嘅。因為嘅話，佢離我哋項目步行大概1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海欣新城入邊嘅一個淘金街，可以基本上係滿足到業主嘅一個日常需求，同埋我哋嘅一個日常生活配套基本上都係有噶啦。咁現時嘅話，我哋一個仲有就係我哋嘅一個雅景大
大酒家啦，同埋如水泉水療會所嘅，都係可以去俾到業主一個飲茶啊，或者去娛樂啊，去浸下溫泉嘅地方啦。咁同時嘅話，仲有就係我哋海欣新城嘅話，靠近嘅咧就係我哋一個長江高爾夫球場呢個位置啦。咁長江高爾夫球場嘅話，入邊咧都係有我哋一個飲茶嘅地方。咁喺項目過去嘅話，大概係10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啦。咁相對嚟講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我哋項目嘅一個高層住宅咧都可以睇到我哋一個高爾夫球場嘅果嶺景觀啦。咁再嚟同大家講翻嘅就係，咁如果話想去翻 Coco City 啊，或者係富日城商場嘅話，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咁講緊嘅車程咧都係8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咁同時嘅話喺我哋海欣新城呢一個片區範圍內活動咧，亦都有我哋業主嘅專屬流巴車，係可以去翻我哋嘅長江綜合綜合市場去買菜啊，買新鮮蔬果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咁可以坐翻我哋一個屋苑嘅流巴車去翻啦。咁仲有嘅就係我哋項目嘅話，大概去到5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咧，亦都有我哋嘅直通巴士站咧，係可以坐車翻到我哋嘅香港各個區域嘅。咁同時嘅話，如果你話想坐翻我哋深中巴士嘅情況下咧，亦都可以喺項目call 車大概係10分鐘左右，去翻我哋嘅一個遠洋商圈博覽中心嗰個位置，去坐翻我哋一個深中嘅穿梭巴士啦。其實係我哋成個項目嚟講嘅話，周邊嘅一個商業配套定係交通嘅話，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嘅話，旁邊就係我哋一個南外環啦。咁由我哋南外環一上，連接翻我哋一個翠亨快線，去翻深圳嘅話，講緊嘅車程只需要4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前海啦。咁再嚟移步翻我哋沙盤嘅位置，咁同大家講翻我哋一棟嘅所在位置啦。咁我哋而家售樓中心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喺介乎於我哋2棟同埋4棟之間嘅。咁目前嘅話，2、3、4、5棟咧，呢4棟樓已經係賣晒咗噶啦。咁最主要係賣翻我哋一個一棟嘅最高層住宅啦。咁佢總層高咧係去到咗39層嘅。咁睇翻個景觀咧，亦都係我哋早期嘅住宅項目，同埋我哋一啲別墅嘅位置啦，好似君臨天下同埋曼克頓山嗰邊嘅。咁可以講翻就係而家現時嘅一個單位咧，就係剩翻我哋一個105方啦、119方同埋132方嘅單位啦。咁佢一個價錢咧就喺8000蚊左右嘅，而且仲係我哋一個精裝喎。咁對於一啲港澳街坊想翻嚟退休自住嘅話，都係非常之適合入手嘅。咁同大家計翻我哋一個價錢啦，105方乘以我哋嘅8000蚊一方，相當於係總價唔到100個就可以攞低㗎啦。咁早期呢啲賣住宅嘅呢啲街坊咧，佢早期嗰陣嘅話，最高峰係去到咗3萬幾㗎。咁如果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對呢度嘅單位感興趣嘅話，亦都可以揾區兒攞翻詳細嘅資料去了解翻啦。咁最後嘅話，仲有嘅就係屋苑嘅話，到時候遲啲咧，可能仲會推出我哋嘅大平層單位嘅。咁如果想買大平層嘅咧，亦都可以掃描屏幕上方嘅 QR code， 揾區兒攞翻詳細嘅資料啦。咁後續嘅話，我都會持續更新翻俾大家嘅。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仲有就係我哋公司每個禮拜6日都會有睇樓團喺香港出發，亦都可以安排專車接送你過嚟實地考察㗎。咁我哋下期再見。